咁啱啊！咁啱啊！去邊旅行啊？旅咩行啊？咁開心啊！真係歐遊啊，大佬！真係咧，我而家真係驚風散啊！喂，送禮物俾你先。哇！你又俾樣嗱，呢個咧就香港紀念版，多謝係啦，珍惜飲㗎，唔好立亂飲啦。係啦係啦，飲晒冇㗎啦。係多謝你啊！嗱，呢個咧就係人哋俾我嘅2026年，我覺得好好啊。係。嗰個你讀嚟聽下。Don't be afraid。係啊。耶！係啦，靠住呢句話繼續喺遠方裏邊啊，加油！多謝你啊！係啦係啦係啦。見佢都送我都。做咩啊？哦。少少，其實冇乜嘢買嘢食嘅啫，香港嘢食。哇！可以再買個。overload 啦已經。不過見。哇！呢個緊要個馬仔。哇！哇！呢啲好難搞，而家凌晨嗰啲時間，唔知咩位置，唔知咩鋪頭開唔開，咁最緊要有啲光能頂住檔。係啊。棘住咗個窿。好正。拜拜啦。你瞓喐喎隻貓。喐啊耶！Hello 喵。哇！你真係完全發生咩事？你歐遊啊你，巴閉啊！俾咗㗎。擺啲就得㗎啦，阿姐姐會幫你拎落去嘅，擺喺度啊，係。睇腰啊！你睇腰啊！唔該師傅。小心啊！好啊好啊！唔該師傅，睇住啊！重啊重啊！係啊，所以我俾你用定啲貓籠啊係。唔該晒。好得啦 ，OK 啦，呢個記咗。訪問下啊嘛，要點啊？心情點啊？心情，唉，搞掂咗第一關啦，仲想點啊？你想點？我想同你一齊過去。一齊去啊？係啊。哦，我又冇買機票，我真係要翻工喎。係啊，唉，真係好 surprise 啊，真係。surprise。係啊。冇嘢嘅，一關關難過關關過。係啊，擔心呢一關又嚟一關。你已經好多年咁樣擔心㗎啦，放低佢啦。我都好想。係啦，放低佢啦。係啊，係啊，唔好諗咁多啦。係啦，去睇下呢隻立布布啦。前路似沒處可行，後退或有追兵已靠近，無懼神是我的原因，有光誰害怕黑暗？就多謝你啊，俾到我哋喺基督中心堂裏邊咧，去到認識，為到治平方平呢個嘅旅程，我哋去交上俾你。啊，我哋都知道咧，係今次咧有少少嘅阻滯。啊，最後我哋經過好多嘅事情咧，我哋知道神你喺我哋嘅生命當中去到保守我哋。呢一個咧係我哋更加去到神嘅禱告。啊，更加唔好忘記咧，有一班嘅弟兄姊妹。啊！喺香港喺唔同嘅地方啊，都可以去到支援佢哋嘅啊，大家都係一家人嚟嘅啊，著求你去到俾佢哋有呢個嘅放心啊，知道佢哋並不孤單，有上帝，有弟兄姊妹，你嘅祈禱奉主名嘅。神能將海分開，思念盡都。